好，咁啊呢段片咧就係教下大家點樣去登入翻我哋嘅 iProcurement 嘅系統嘅。咁我經過測試啦，咁用呢一個 Firefox 去登入呢個 iProcurement 咧係最穩定嘅。咁啊，其次就用到呢一個 IE 去登入咧都 OK 嘅。咁其他瀏覽器咧就可能會同個 iProcurement 咧又會有少少個相容性有啲問題嘅。咁啊睇翻我哋個登入網址啦。咁啊登入網址有兩個嘅。咁啊，分別一個主場啦，即係我哋平時去會用到我哋 operation 用到嘅場啦，同埋第二個有個 test 字嘅，即係我哋嘅 testing 場。咁啊，如果你哋去到做測試啊，或者你去試用呢個 iProcurement 嘅時候咧，就會用到第二條 link 去登入翻嗰個 iProcurement 嘅。OK，咁啊，我睇翻嗱呢個 Firefox 啦，咁啊呢個係正常嚟嘅。咁嚟到呢個版面嘅時候呢，首先你喺下邊嘅位置呢，可以揀翻語言。語言方面呢，係可以揀兩個嘅，一係呢就揀英文啦，亦都可以揀呢個繁體嘅中文嘅。咁啊，你見到啦，撳咗繁體中文嘅時候呢，呢度啲字呢就會變咗中文啦。咁啊，揀翻英文嘅時候呢，就會變翻做英文嘅。好，咁我哋登入呢，登入嗰個帳號呢，就係你哋平時登入去電腦嗰個帳號嚟嘅。咁如果你哋唔係用開電腦嘅話呢，就可以問翻你哋嗰個上司去睇翻究竟你個登入嘅帳號係乜嘢啦。好啊，登入帳號打咗之後呢，就到密碼。咁大家第一次登入嘅時候呢，個密碼呢都係 Vigo123嘅。咁啊，留意翻啦，個 Vigo 個 R 呢就係大楷嚟嘅。好，咁啊，登入咗入去之後呢，咁你會見到我哋個 iProcurement 界面。咁啊，見到啦，主場嘅時候呢，背景嘅顏色就會係橙色嘅。如果你係去到 testing 場嘅時候呢，就背景呢就會係綠色嘅。咁俾大家睇睇。咁啊，留意翻啦，就千祈唔好去錯場去做錯嘢啦。咁如果你有啲 order 真係要諗住落單而去到 testing 場嘅時候呢，咁啲貨呢就唔會到噶啦。咁我哋睇翻啦，入到嚟呢度嘅時候呢，頭先我哋揀英文界面，就會見到啲文字就會係用英文嘅標示翻出嚟嘅。跟入到嚟嘅時候呢，亦都可以改翻嗰個語言嘅。咁喺右上角啦，你哋個名嘅位置撳翻個箭嘴落嚟。咁你會見到有個 set preference 嘅位置嘅。入到入邊呢，左手邊會有 language 啦。咁啊，你而家見到全部都係寫住英文嘅。咁如果將佢轉翻到中文啦，係啦，三個都轉晒中文嘅時候，撳翻 save and close。咁你就會見到咧，就用中文去標示翻嘅啦。咁啊，我哋今次就繼續用翻英文先啦，轉翻。揀其他語言呢係唔會 show 到出嚟嘅，咁啊得英文同埋中文嘅啫。咁啊儲存並關閉，咁就會變翻英文㗎啦。